噔噔噔噔。唔知大家有冇寫開日記嘅習慣呢？嗱，日記咧係根據一啲你發生咗嘅事而去寫低噶嘛。但係若果我話俾你聽，你要根據呢一本已經寫好咗未來嘅日記去經歷你經歷嘅嘢，咁唔知大家會覺得有啲咩感覺呢？歡迎大家收睇 Dr. Me。今日同大家講嘅係戀愛嘅真人 show 咧，相信大家都睇唔少啦。嗱，不過我今日唔係要同大家講 Too Hot to Handle，OK？今次咧同大家講一個純愛啲嘅，佢係日本嘅未來日記。咁其實咧，佢哋就安排咗兩位素人啦。日本大家都知道好大噶嘛，咁佢哋一個咧就嚟自沖繩，一個就嚟自北海道。咁就安排咗佢哋相遇，然後咧就要根據各自佢哋都有一本日記。各自嘅日記經歷咧，或者係一啲寫法都唔一樣嘅。佢哋要根據上面寫嘅嘢咧，就要去預設戀愛。如果我話俾你聽，我直接咧就要你哋去經歷一啲嘢，令到你哋兩個人相戀。大家覺得到後嚟係咪真係真愛嚟嘅咧？戀愛咧就即係代表兩個人相愛啦。咁兩個人相愛咧，應該係由素未謀面去認識，然後經過相處了解再去拍拖噶嘛。我問下大家先，你哋有冇試過拍拖嘅時候會預設一啲嘢先？即係大家總會安排一啲小心意啊、小驚喜去俾你哋嘅另一半噶嘛。咁呢個係你哋單方面嘅預設。咁但係喺呢一個故事入面咧，佢哋就節目組安排咗佢哋會進行一啲嘅活動，透過一啲外在嘅因素，兩個唔相識嘅人係被安排下，其實會唔會因為環境而令到佢哋互生情愫呢？即係好似大家如果去飲酒，喺飲酒嘅情況下，酒精嘅揮發而令到你可能會有一啲唔清醒嘅狀態。眼前若然有一個比較啱眼緣嘅人出現，你會唔會因為咁而容易啲心動呢？係會嘅。我相信望住個 mon 嘅你應該不期然咁樣笑咗一下，係咪咧？因為我都係。好啦，我再講一個咧，再醫學啲啊，或者叫做有數據啲嘅。其實咧，原來咧人咧係會根據自己嘅情緒，例如係一啲惶恐啦、驚慌啦，或者係不安嘅狀態下咧，如果呢一刻身邊有其他人出現，你會誤以為咧嗰種心動嘅感覺咧係源自於對方，但係其實咧根據呢個醫學上係源自於自己嘅心理情緒嘅。嚇，中意一個人，其實我睇樣嘅啫喎，你等陣先睇樣。如果你真係喺架車嗰度撞到一個好靚嘅女仔，你去追佢，真係好佩服你嘅勇氣嘅。啱嘅，中意一個人係應該要去主動啲。但係你哋有冇發現呢？普遍根據大家自身嘅經驗，你哋係會因為外在嘅環境因素而衍生到你對呢個人嘅好感度係增加嘅呢？愛情呢係一個好玄妙嘅嘢嚟嘅。玄妙在於你唔知道呢個好感嘅程度咧係可以增加幾耐，又或者呢個好感嘅程度係咪淨係源自於你一個人？如果兩個人同樣都會對大家有好感，然後咧一齊去了解相處，再達成一致嘅去喺埋一齊，咁呢樣就係一個好開心嘅嘢啦。我就覺得所有嘢應該都係假㗎，應該都係劇組寫㗎。我甚至有一刻質疑過，佢哋應該都唔係真嘅。佢哋所謂嘅拍拖好似 Too Hot to Handle 嗰啲咁樣咯。哦，係啊，拍咗1年之後就散。但係冇人會知道究竟真定假，都係得佢哋。因為情感咧係屬於兩個人㗎。所以咧，如果你哋已經出鋪成功，又或者你哋已經係相愛緊嘅時候，咁你哋真係要好好珍惜對方啦。因為緣分咧，通常就只有一次嘅啫。咁錯過咗，可能就會冇㗎啦。咁當然錯過咗呢次嘅緣分，咁咪有下一段嘅緣分咯。咁但係緣分呢樣嘢唔係話有就有㗎嘛。今次同大家談情說愛完，下次再同大家講其他嘢啦。拜拜。我會好想攬同錫，但係要同自己講真係唔可以，一嚟唔係㗎。
㗎，即係拖手唔一定有 BB 咯，好冇？